雞又好地地，一出咗就變喎。大家我係咁見到你溝女條女喺 Facebook。哇！亨伯勁喎，出到嚟嘅你咁犀利嘅。我上晝開咗2個會。你似老細多喎，而家我覺得你。上晝開咗2個會啦。咁勁啦，已經開2個啦。收工可以㗎，佢會收工㗎啦。係㗎，但係夜晚要食飯啦。一定要食㗎嗰啲飯。我請㗎嗰餐飯大佬。咁咪唔好去啦。我 book 咗位啊大佬。咁我哋又去啦。大多你請㗎係啊，我哋改。大多或者隔離啦。餐啊！誒仲好。我哋辦唔識咯。係啊係啊。每人食飯啊！你俾錢得㗎啦。多雙人多雙快啊嘛。係啊係啊。不過肯仔俾啲波咁有力。未 warm up 啊！個個都未有咗。係咯。冇練咁耐波。我啲曬。早兩唔係佢早兩場都係咁啦，一係大力咗，一係條線唔啱，可能速度高咗咯。咪啲場標準，個個啲場啲標準都唔一樣。可能對手腳勁，對手勁咗。Hello，你點解唔剪頭髮啊？蚊蚊 ，Hello 蚊蚊，你蚊蚊啊！想瞓覺啊！都姐姐。喺上面玩緊。知道隻手仲未得啊？冇啊，打機 OK 㗎。肉打機 OK。打機唔到。打乜話？打機打到3更半夜。即係盡量講嗰啲。阻唔阻你？唔咗。我琴日同阿肯講你 Wendy 好對港隊嗰場，跟住問我 Wendy 乜嘢？我話你又想踢中場，咪爭咯，咪表現自己咯。係啊。跟住話算吧啦，係啊，基時咯，係啊。捉到佢嚟先算啦。跟住話算吧啦。打應該有機會打到自己爭取。即係有啲走位真係走，揾條細 N 走位。即係放你假，有啲機會打落過嚟，彈翻出嚟，轉咧！幾個俾人？睇下佢做邊個波？即係咪武器咧？呢場波嘅節奏好啲喎。係啊，呢頭話。哎呀！嗱，你而家唔中意貼牌，一回貼牌走咗你。唔得啊，唔可以回啊！下半場佢哋死啊！唔俾你，哎呀，唔得咯，有腳射得。温 Sir 嘅教法係唔可以回 keeper 㗎。咩啊？揾場冇貼牌㗎。唔係啊，上次就話唔係啊，我聽到李思俊講啊。貼牌㗎，大佬。李思俊鬧你錯話去回 keeper 啊。O K 喎，佢原來荃灣嚟到區冠軍，佢贏可遇添。所以佢哋之前賽都約温 Sir 踢 Fanny 啫嘛，佢約。佢贏可遇添，可遇又有阿明仔，有99嗰個前鋒啊，叫咩名？嗰啲老細冇翻啊，唔係喎，大老細翻咗。教練都唔需要多教練。即係賽哈馬啲。我踢過，唔係話你睇下阿 B 成啊，好多踢過，個拔萃冇得踢過大佬。佢對自由人攞唔到波，對咪上次多個波啊！我嚟嗰時好似佢撳住我哋嚟踢喎。
佢裏邊有球場有成個設施都 OK。好靚啊！我嗰時上過睇。因為以前嗰啲 Junior Football League 成日喺嗰度睇。高中係邊個㗎？直情準備上大份嗰邊嗰條路，你見唔點解唔見中中尾嘅？尾啦，係啊，即係佢直情請問流量運動上教嘅咩？嚇？溝咗啊！大鑊！咁會擺晒小人嗰日落去邊嘅？佢哋用個波好似點做？而家就好啲，而家佢哋用得好翻。哎呀！又係個問題，我第一句，都唔應該踢佢啊！佢個波甩晒，俾富城就已經搞掂啦，錯咗腳。咁即係變咗防中咁樣嘅。佢啲入慢，佢啲入慢咗啦，而家。佢啲入快啲可以到。完全冇帶，完全冇帶啊！等慢慢去劈走啊！你走做咩聲好聽啲啊？我中意聽你把聲啊！我唔放 Facebook 㗎，你放心啦。退晒嗰啲咩？有啊！哎呀！一攞第一句，一攞第一下先至。係啦，一轉身就你都嗰陣吸力就要攞個方面。你咁樣攞冇，你都控制唔到。
我最點解忽然間着翻晒我啲波波鞋？跟住24號就對飛馬。17號咧？你老豆哎呀，咩啊？ 17號咧？因為20號冇嘅，有下半冇嘅。下個禮拜唔有。你上次話啲位因為位簽唔到。有啊，嗰6個球咁17號有冇比賽啊？仲有啊，球會嗰啲唔得。係球會嗰啲唔得，即係你木球會嗰啲唔係球會嗰啲咪得。我聽聞即係自講嗰啲就唔得。我10號，我知17號出名啊嘛。呢個禮拜幾多啊禮拜幾？呢個禮拜5係。咪就係10號咯，下禮拜5咪10號咯。下個禮拜50號。係啊，禮拜50號㗎啦。10號嗰禮拜又得咯。咪17號咯，我哋17號咧就係，我就問你17號有冇比賽咯。17號公司出名㗎。咩啊？ 17號公司出名㗎嘛。